呢個咧就係好特別嘅，就係好多人都問，喂，我哋啲 sourdough starter 要抌咁多出嚟，咁咪好嘥咯。咁我就通常同大家喺文字嗰度就話俾大家聽，唔嘥嘅，你將佢擺咗去freezer 度先。咁咧第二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利用嗰啲 discard starter 嚟用我嚟做唔同嘅嘢啦咁樣。咁今日咧我哋就要做啦，期待已久啦。係啦，係咩嚟咧？係 sourdough discard muffin 小蛋糕。係啦，咩 muffin 咧？係 banana chocolate muffin 啊，亦都有我哋嘅 team member 提我哋係鬆餅。哦，中文叫鬆餅。OK。都諗唔到 muffin 叫咩啲無啦啦。係啊，馬芬啊，我諗緊。OK。馬芬。馬芬啊，講錯。呢一個就係嗰個 sourdough discard all-purpose flour。肉桂啦、豆蔻粉啦、Himalayan pink salt 啦，即係喜馬拉雅粉紅鹽啦、baking powder 同 baking soda、梳打粉同埋小梳打。叻女。牛油啦、亞魯魯糖啦、2隻雞蛋啦，同埋你最中意嘅喎。最愛100% 嘅黑朱古力粒啊！又係你。又係我嘅最愛，即刻想食晒呢兩。係啦，就係熟到黑嘅黑椒，唔係呢個未係嘅。我其實好想揾一啲熟到黑嘅，咁但係無奈咧，我只係揾到呢一啲。如果係最好係熟到黑嘅黑椒，有咩好咧？係有個小知識啊，就係越黑咧就越多 antioxidants。係。咁雖然咧可能咧再黑啲咧，嗰個皮咧係覺得好肉酸，但係佢搣開佢其實佢就冇嘢嘅喎，同埋咧係好好嘅。我哋加入呢一個撈落去啲麵粉度先。好的。聞到好香啊，聖誕嘅感覺。cinnamon 啦，同埋個豆蔻。係啊，頭先去撈埋佢個粉。所有乾嘅材料。係啦，撈埋佢一齊。但係糖就未使住。食咗隻蕉佢。係啊，好香啊！好似想擺落口啊你。諗下食咗佢嗰個啦。呢個我純熟啲，因為我自己屋企都有整。壓蕉係嘛？係，我見到啲蕉咧，有時真係好快就熟啦，係就好開心，唔好嘥咗佢，可以咁樣整。同埋有時咧，我會將佢擺喺冰箱度，咁我就隨時可以整。可以爛啲。係啊，我 feel 到毛姐係覺得有更好嘅方法可以做。冇㗎，係咁樣啱㗎啦。所以如果嗰個蕉咧再腍啊，即係再熟啲啊，係容易整好多。係啊，同埋整出嚟個 muffin 咧都會香啲啊。有時黑啲就會濕潤啲。哦，你個 moist 係咪嗰個 muffin 係嘅？唔使驚嚇，呢個係亞魯魯食嘅。整糖水咧，我都會用佢啦。尤其是而家夏天咁熱啦，如果我整嗰啲紅豆沙，我就真係落好多㗎。但係真係好食到咧，唉，我都要揾一次整俾大家試下。你講咗好多次，我就係想問幾時有冰食啊？係啊，盡快啦嚇！我哋已經食好多。OK， 差唔多啦。兩隻蛋。快啲去 set 嗰個。啊係喎 ，preheat 幾多個 speed？你用1先啦。好療愈啊！呢個就係。係啊。係啊，好開心。香草精倒埋落去啦。我諗呢個對你嚟講係幼稚園班嘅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已經好開心咯。唔係，我都覺得做呢一啲即係看似簡單嘅嘢，其實係只要做出嚟好食，咁我就覺得好開心㗎啦。OK，我哋攞呢個 spatula 過嚟，然後咧我哋將一半麵粉加落去。好啦，我等我做一次俾你睇先。好，將佢撈埋一齊，但係就唔好大力攪佢。就如果你太大力嘅話咧，嗰個muffin 出嚟咧就會好 dense 㗎啦。即係如果你攪得佢好犀利，咁我哋所以咧我哋就用呢一個咁樣嘅
方法。你嗰啲買鬆餅嘅 mix 翻嚟，即係 pancake mix 啊，係佢都永遠叫你唔好 mix 得太耐。係，其實你而家呢個都需要少少時間，因為你又唔可以好快好慢，但係你又唔係唔好，總之你唔好咁大力就得㗎啦。最緊要咧，將嗰啲要整嘅材料擺齊喺度，你就唔會漏啦。因為佢好似好多嘢咁，如果你唔係已經預備晒嘅話咧，你可能會漏少少嘢嘅。我覺得擺晒啲嘢出嚟真係最好㗎成件事簡單咗好多。係。我以為係啲人拍煮食 video 咧，整色整水咧，但係原來唔係喎。哦，即係有時我咧都會懶得擺晒出嚟先嘅，咁咧就喺度自己褪嚟褪去，爭呢樣去嗰度攞嗰樣咁樣樣，你聞到佢嗰個味好香啊！我已經係鎮住咗啦嘅。我好想即刻食咗佢啊！真係。我唔知有冇觀眾係中意食 cake batter， 即係蛋糕生麵粉。你話你以前細個好中意食呢啲啦，同埋曲奇嗰啲刀啊，cookie dough 未熟嘅粉，食唔食得㗎啦嚇？其實應該唔得嘅，但係咧而家有啲人特登做一啲 cookie dough 出嚟，因為原來好多人都有呢個癖好。哦，就係一係就煎熟咗啲麵粉啦，又或者佢而家做一啲係，我有整過一個係 vegan 嘅，就係用豆啊，用鷹嘴豆 chickpea。chickpea， 咁啊鷹嘴豆好多人都中意食嘅。係啊。嗱，而家我哋就將嗰啲chocolate chips 擺埋落去，呢個好似係你最中意嘅喎。係啊，好開心。嗰個就係我係 vegan 嘅時候最中意嘅 dessert。但係我真係未聽過有人中意食生麵粉喎。我諗你係第一個話俾我聽，仲要有啲朋友都係，同埋兼且有人特登做呢啲俾人食。係啊 New York City 係有一間店係專賣，好似雪糕店咁樣啊，同埋一啱啱賣出去㗎。好特別啊，真係嚇。係啊，乜嘢人都有㗎。真係啊！嗱，其實而家我哋已經即係七七八八㗎啦。係。咁咧，我哋將佢擺喺度先。咁咧做咩事咧？而家我哋咧就攞一個架撐出嚟，當當。咁咧，我哋將佢移開佢先，然後咧就將佢好似剝雪糕咁樣剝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擺落去呢個。呢個又係一個工具，可以多用途。係啦。Cookie dough 我有見過人哋咁樣整，但係我未見過 muffin 都係。佢會睇下，你要睇一睇。好好玩啊！呢個可以同小朋友一齊。係啊，可以同屋企媽咪同埋啲小朋友一齊去做呢一個 muffin。我見到有孫女同埋嫲嫲一齊整個 sourdough 啊！我覺得真係好快樂一件事，一家人一齊去整一個食物。好啦，噔噔，我哋完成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擺入去個焗爐度。好開心啊！開心啊！冇開心咧就跌咗落地，咁就喊啦。嗱 ，OK，咁而家就係190度嘅，18分鐘啦。哇！點算啊？香到咁樣，哇！可唔可以幫我閂？多謝你。哇！你睇下，好正嘅肉啊，流心啊！哇！真係利攰啊！好香咧，即係口水冇噴落去嚇。係啊，瀑布啊係。咁我而家咧就要噔噔。耶！喂，正啊！試啊！有得食我又出現。等咗好耐啦又。試下啦。你揀先。Sourdough discard muffin。OK， 我揀先。係。我就手得㗎啦。其實呢個係 M 嚟㗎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擺翻落先，俾大家睇到嘅 M 字。係啊 moments。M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哋攞啦。喂，唔好等啦。就手一。哇！熱辣辣咁樣食咧係好精彩嘅。呢個味咧就諗起細個喺加拿大食muffin。係啊。哇！熱到搣出嚟可能係太熱啦。哇！啲煙。哇！哇死啦！我呢個咁多朱古力嘅。Money shot 先。我驚佢
好，你哋中意㗎係咪啊？我已經開咗啦。正啊！哇！你係咪太多朱古力？我就係覺得太多朱古力啦。我同你，我同你交換好啊啊，好啊。嗯，因為我中意少啲朱古力，好好食啊！好味。係啊，我中意呢個 dark chocolate 啊。你中意 dark chocolate 你咧？我中意佢個香蕉啊，因為今次咧係熟過上次我整啊，好香嘅香蕉味啊，好食啊！好熱啊！嗰個 dark chocolate 今次我冇擺多咗。OK。我覺得係啱啱好，好好食啊！嗯完全冇落糖，嗯，但係唔係咁苦喎呢個 dark chocolate，因為咧有香蕉嘅味 balance 翻佢，係啦。我覺得啱啱好喎。就唔好真係唔好再落多個100個 gram，不過要小心啊！嗰個chocolate chips 咧有冇糖啊？大家自己要睇清楚。因為有得時候 muffin 嘅 recipe 咧，我哋嘅天味有冇得食好慘。咁但係好多嘅 recipe 咧，通常都會叫你整一半嘅 dark chocolate 同埋一半嘅即係 me sweet dark chocolate，但係咧都係太甜㗎。所以唔需要驚用100% 無糖嘅黑朱古力，係一啲都唔會覺得太苦。好正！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大家知道，你唔會嘥你個 discard 啦。好軟熟啊！如果呢一個同市面上唔係 sourdough discard 整嘅 muffin 咧，佢好食過佢添啊！好軟熟，跟住如果你細心咁食咧，係有少少發酵嘅味道。即係嗰個 discard 係啦，嗰個 starter discard 嗰個味道。佢啱啱中和咗甜品嗰種油味感。係啊，非常之好。正啊！正啊！哇，Sam 已經食晒。我食晒啦。好快。哇！我好少食得咁快嘅同 muffin。埋咧，我都聽有人問咧，譬如好似 sourdough starter 係有 lactobacillus 即係益生菌，但係咧焗咗嘅過程有可能係會蒸發咗冇咗，即係其實佢係會轉變成為 lactic acid。係啊，所以咧基本上都係對你嘅腸胃好好㗎。係唔會冇晒嘅。係啦，冇錯。正啊！呢個唔識講嘢喎又係。如果你想繼續睇嘅話咧，就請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冇咩。